大家好，我叫 Alvarez 啦，我係啱啱 grad 咗嘅 UST， 已經唔係好 fresh 嘅 fresh grad 啦。跟住我哋呢度咧有一 team 喺度同我哋一齊 host 呢個 interview 啦。咁我哋今日好開心咧，可以請到3個 professor 嚟，但係咧佢哋唔係淨係 professors 咁簡單喎，佢哋亦都係我哋 UST 嘅 alum 嚟嘅。咁我哋有 Carlo 喺度 ，Emily 同埋榮少。Hello. Ready for the challenge? Okay. Yay! 好嚟啦，咁我哋第一條題目啦。科大嘅校園前身係一個咩嘅地方嚟嘅咧？A 軍營 ，B 監獄 ，C 農地 ，D 度假村。呢條益你哋嘅，唔係咁。我已經識跟你啦。可以 show 鏡頭咯，但係唔可以 show 到俾你。哇，好犀利喎！真係啱。係啱嘅，A 我哋科大嘅前身係軍營嚟嘅，但係阿 Wing 你係咪抄啊？抄隔離啫。但係咧，會唔會就因為個軍營呢度食嘅陽氣太重，所以到依家都係俾人話係男校？覺得有冇關係咧？呢個係好直接 question。係咯。我哋討論。我從來冇聽過話有人話我哋係男校喎。係咪啊？喺商學院我哋唔覺得啦。我哋唔係。係啊。咁你哋當年咧？你哋當年嘅男女比例係幾多啊？我入嚟嗰陣時有聽過道聽途說係2:1。哦 ，Emily 咧？平均一半一半。我嗰時就好誇張，講到2:8、3:7咁樣。譬如我做 final year project，我啲即係5個人一組定4個人一組，我唔記得咗，其他全部都係女仔。哇！咁咪好啱男女比例嘅。我讀 IS 㗎嘛，全 business school 最 technical 啦。我一班都男女都一半一半㗎，男女都係。係，所以出唔到 pool 係我哋自己問題。好，咁我哋下一條問題啦 ，Harris。當年讀書算唔算得係男女神咧？可以揀 yes 定 no 我哋喺板上面。呢啲好難答㗎喎。No。No， 係 yes 嘅喎。呢啲時候咩啊？冇圖冇真相㗎。因為我哋原來全部除咗 Carlo 冇嘅，佢有私伙嘅一張相，但係我哋其他啲咧全部都係自己學生證。不如我哋1、2、3即刻 show 出嚟俾觀眾睇下，究竟係咪男神女神？1、2、3。哇 ，Carlo 嗰張真係好清楚，其實冇乜點變咯，髮型變咗咋，係啊。跟住學生證，原來嗰日我哋學生證都唔同咗樣喎。係喎。我哋依家咧資源多咗，唔係過膠嘅紙，大家係有 cheap 啦。我認同 Emily 係真係女神嚟嘅，呢個係絕對認同。唔係呢個係謙虛得滯，根本就男神係咪？仲要 final year project 嘅時候咧，一定好忙。咁多我喺科大冇拍拖。你哋應該 grad 嘅時候都未有呢一張 ID 卡啦，係嘛？考下你哋知唔知呢一張咁靚嘅係幾時出嘅咧？估下，可以寫個年份。可以寫一個版本。呢個我唔知，我應該唔喺科大嗰陣時。可以寫個年份落去，係我唔係科大。我哋呢張都得嘅，係嘛？冇錯，係呢個斷估嘅。斷估誒，都係斷估嘅。我知係2000年之後。好保守嘅咧答案。我哋所以真係好朋友嚟嘅喎，你同阿 Wing。咁最近係 Emily 嘅，係嘛？係14年。冇114。數學有啲問題。係啦，所以咧，我哋又係2014年先至有呢張證嘅。14年。嘅咋？科技大學。好似唔係喎，我08年入嚟嘅喎，科大翻已經有啦。係啊，但係當年都係，所以我哋過膠。呢個就係我哋嘅 staff 要同我哋 fact check 一下。0年之後。根據校刊記載，2014年9月，校方發行新一代嘅科大卡，新版科大卡兼容原有嘅插卡讀取晶片，同新增嘅輕觸式讀卡功能，而且喺卡片上面係印有效日期㗎。其實係咁嘅，你淨係有晶片，你應該第一版。輕觸式係要超高可以多。我啱啊！我哋呢因為08年入嚟已經有呢一張㗎啦。你哋都唔知，我哋問題係啊。好。講起呢一個，你啱啱講到 do 咩話？do gym 啊嘛，係啦。咁你哋估下 health plan 係幾時開始有嘅咧？都係繼續估。呢個我覺得你知幾多？呢個我都估遲啲。09回，好近喎！你今次答案係10年嘅10月份，所以最近啲阿榮。你走你直接諗㗎，都接近。OK。plan 緊。
係啊，你哋知唔知道我哋 UST 嘅第一個開學日係幾時？第一個開學日係冇錯，都係91年啦。 91年嘅幾91年多啦號咧？估到又係當年就唔興9月1號開學嘅，9月5號。 9月5估嘅啫。 9月我第一個星期一，係冇錯，第一個星期一，嗰陣時係要係第一個星期一。第一個星期一，但係都係9月係嘛？ 9月第一個星期一。都係9月。就好可惜就有全部都錯嘅，係啦。根據我哋嘅校刊咧，就係1991年10月2號開學日。喺咪課底度開咧，定係喺外邊？係。可能喺之前上嘅堂口喺唔知啦外邊㗎呢個我就唔知啦一年班好似喺外邊上緊堂，即係外邊嘅場。科大個臨時辦公室就係海港城嘅，當年。係海港城嘅尖沙咀喎，靚嘅。對海嘅唔。知我冇去過，我淨係聽過。哦，要揾翻啲相出嚟擺下，我都想睇下。係。咁我而家清翻10月2號啦，你哋估下91年嘅10月10號係啲咩特別日子咧？估啊，我估開宿舍，好啲。 ，Amy 就開寫嗰陣時得 call one 嘅啫喎，得學運，得 call 開 one 宿舍嘅。啫喎，唔記得喎，唔知我估唔到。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科大開校典禮啦，係啦，科大第一個創立嘅學會係咩會？第一個創立頭先係有 PSU 啊，我估呢個。係同阿榮嘅衫一樣嘅睇你 UST。 PSU 我又估咯，唔係，我印象中 SU 係後期有人寫嘅我喎，賭20蚊，好肯定唔係 S。 Emily 賭唔賭？性格出晒嚟啊，賭錢啊！不過都係跟住 BSU 啦。 PSU 答案係 PSU 佢哋就所以 BSU 就好轉嘅，當然係好轉。係，佢仲早嘅 SU。咁你哋知唔知91年有幾多個 department，同埋佢哋係邊幾個咧？印象中我記得有呢個數字有4個。Finance 啊，Finance 有， Finance 啊，應該係 Finance 有冇錯，我就呢4個，就呢4個咯。就呢4個，我唔寫啦，就呢4個。 91年喎， 91年，你哋係跟我跟榮少好，你哋咩，copy and paste，係 free rider 嘅？我哋共同製造出嚟，學生嘅時候，我哋梗係唔共係啦，同製造。我哋共同製造出嚟嘅。好，咁我哋答案係其實係得3個。我仲少咗個添，仲少咗一個。我唔係上升嘅微笑咁。 Sorry，3個啫嘛。我俾你再試呢一個咁都冇我會刪 finance，陳大虎收我嘅喎，我刪 finance。但係陳大虎收我嘅喎。我諗先，我諗先，大虎係 finance 喎。開始動搖啦，開始動搖。大家聽到前問題啊！1991年嘅時候，到底 SBA 入面有邊幾個 department 有 offer UG program 啊？咁我3分，我刪 marketing， UG program 唔同 department 3 program 嘅。係啱嘅，都係 free rider 嘅喎。有 econ 啊，同埋咦，some marketing 哦，唔係，唔係啦。錯一個喎。最尾 accounting 係啦，我哋嘅答案。我即係刪2個。account 係應該留 account。失手。係跟住其他嗰啲應該係要入嚟先揀 major 嘅，即係 IS。唔係佢應該係第2年開始就開多咗幾個出嚟。佢第一 department 都有嘅，佢而家係講話得3個 department 有 offer Degree program，係可能呢個但係都有第一屆嘅 program 學生未開未有 program 揀未有 major。係，我覺得好合時，因為我哋下一條問題咧，就係我哋而家仲有3個 department 啦，分別係 ISM 啦、MGMT 啦同埋 marketing。佢哋其實都好近我哋91年成立嘅，但係邊一年成立咧92啦， 92咯， 92咯。啊，哇！佢轉得好緊要。聽埋自己，CA 也是0 ，CA 0也是單身。係有個人就揸住一本似啲印度教之類啲咁嘅嘢，啊，跟住仲送咗本書俾我哋，轉頭就問你攞錢。我第1年個平均我係 D 噶嘛，好難喎，點解？好難。